係3、2、1，OK。結構高低音嘅，哦，自定。定義啊，呢度。呢個喇叭咧係冇有聲音嘅，聲音全部係耳機啦。知道。跟住如果我哋假如呢個要出聲咧，我哋都可以出聲㗎。係啊，兩個一齊唱。係兩個你自己試下先。好啊。其實話個英文歌咧，我哋多數咧都係掃呢個碼微信，其實點開一首中國嘅殘酷時間。跟住送去，我哋咧可以睇翻呢個有個 YouTube 嘅，有個星火電視嘅，呢個去暫停啦，切歌啦，我哋帶晒聲啦，呢個音樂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Andy 啦。我哋近排其實拍咗好多嗰啲故事咁啊，或者嗰啲介紹呢部安卓嗰啲功能啊。不過呢一期咧，我哋主要係做咩？我哋主要咧係做呢個安卓 K70。呢部機嘅所有開通機局使用嗰啲功能，包埋嗰啲帶埋 headphone 啦，或者有線 headphone 啦，無線監聽啊，仲有私家麥、有線私家麥、無線私家麥，仲可以話錄音或者無線 HDMI 射到電視機，呢啲全部同你哋講清楚啦。咁呢一期視頻大家嚟睇睇。首先我哋手上呢一部咧就係 K70，佢呢個包裝，咁有啲人問翻佢究竟有幾大？哦，呢個就係佢嘅尺寸，佢呢個重量咧係6.3 kg，我哋而家執出嚟俾大家試下。OK， 我哋而家首先執出嚟之後咧，佢係有咩嘢？佢有兩支無線麥啦，總共有兩支。哦，有兩支麥，跟住佢有配埋嗰啲，說明書啊，或者嗰啲保修卡啊，仲有呢個火牛，佢有配埋火牛嘅。咁佢配呢條電源線咧，咁有啲香港人或者國外有啲人講，係啊，咁呢個插頭佢用唔到。OK， 我可以同你直情換香港插頭，可以換嘅。而家嚟睇睇呢部機開機先，撳3秒，跟住佢就開機啦。咁我哋開完機之後咧，去睇翻呢個畫面。首先呢個畫面咧，佢顯示呢啲標誌俾你。咁我哋呢啲標誌咧，可以撳開始使用。之後咧，佢提醒你連翻個 WiFi， 因為我哋連 WiFi 咧係可以更新歌啊，或者 download 歌嗰啲嘅。連接完之後咧，呢個有一個綁定機構係咪？咁呢個咧其實係好簡單嘅，唔使話咩大陸號碼或者香港號碼，我哋直情撳11個1。開始完之後咧，我哋去入翻呢個入邊個設置，呢度滑落嚟之後咧，會睇翻一個設置嘅，撳下設置。設置完之後咧，呢個有個麥克風設置。咁麥克風設置咧，我哋要綁定兩支麥上去喎，呢個好緊要嘅。咁兩支麥就係我哋啱啱插出嚟呢兩支麥啦。OK， 咁而家首先麥克風設置咧，上邊有5，撳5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撳5下之後咧，佢就已經打開呢個綁定功能啦。咁綁定功能之後咧，我哋呢個就同時開機啦。哦，開完機佢就出現啦。咁呢個可以撳綁定，跟住呢個要提醒你撳呢個掣，因為佢而家一閃一閃啊嘛。我哋撳一下，咁就睇翻呢個屏幕。而家係綁定成功，訂確定得啦。跟住咧，呢個麥克風超共係半唱連唱嗰啲功能咧係可以打開嘅。咁呢個功能咧，等陣我同大家講呢支麥有咩功能，先打開佢。呢啲音效咧，通常好多種，你中意邊種你就撳邊種，跟住佢要顯示提更新咧，你就俾佢更新；如果冇顯示就唔需要。咁一下 ，OK， 升級成功係非常快嘅。滑落嚟撳設置，重新睇翻個麥克風設置。呢個設置之後咧，睇下你中意邊啲，你就自己調落去噶啦。你中意邊個就撳落去。
OK， 咁呢部機設置呢，通常就係連 WiFi 為主啦，連 WiFi 係為主，跟住麥克風設置。呢啲外接設備呢，就係你有插其他嘢嘅，等陣我同大家一齊講。咁而家連上 WiFi 綁定好麥克風之後呢，我哋擺低，而家可以嚟睇下呢個點歌系統，撳入點歌機。佢而家入翻點歌機啦。入翻點歌機之後呢，因為我哋新機仲未激活嘅，呢度有寫解鎖 VIP 係咪？跟住我哋如果要激活佢呢，最簡單嘅直情打開我哋手機微信啦，跟住呢掃碼，掃完碼之後呢，佢呢個就出現噶啦。哦，而家激活成功，我哋重新睇過。而家今日係9月3號，咁就更新出嚟噶啦。哦，更新完之後呢，我哋再睇翻呢個界面。通常我哋呢個界面呢，有好多撳法玩法嘅。首先呢係歌名啦，我哋睇翻歌名，然之後呢，佢呢個有個拼音搜尋嗰啲歌曲或者手寫啦。咁後尾有啲人講呢，佢呢個拼手寫呢個好細個，咁我哋可以撳下低一個觀外版，跟住呢個手寫個屏幕就更加大啦。仲如果你要全拼呢，就嗰啲英文歌呢，我哋去撳啱啱嗰個掣，佢出翻呢個可以俾你揀就更加多啦。跟住我哋唔要呢，就撳呢個出落嚟啦。哦 ，OK， 我哋有呢個手寫版，哦，仲有下低呢個系統係撳全部嘅，睇下你哋自己需要咯。另外呢，佢呢個歌名揀歌呢，佢有國語啦、閩南語啊、粵語啊、英語啊、韓語、日語或者其他，咁呢個有好多去俾你選擇嘅。咁因為呢個係國際版，就專登係全世界通用嘅，我哋咩國家都可以用到嘅。跟住呢個係歌手點歌啦，撳下歌手點歌。跟住呢個歌手點歌，你有分埋呢個大陸男歌手、港台男歌星、大陸女歌星、港台女歌星，呢啲全部都係同你分出嚟。中國組合、外國歌星，分得非常清楚嘅。咁呢個同樣都係咁樣，係拼音搜尋啦，或者手寫啦，或者全拼啊，都可以。呢個排行榜呢，我哋撳入去，排行榜就可以排翻呢啲類似最近最熱歌嘅嗰啲歌榜啊，或者國語排行啊，或者抖音熱歌啊、粵語排行啊，咁呢啲都全部都有分出嚟。咁你有時候唔知唱咩歌，我哋直情撳呢啲粵語排行，咁佢都要排行出嚟，睇下你中意邊一首啫嘛，都可以咁樣做嘅。咁分類呢，佢有分嗰啲主題嘅。假如粵文呢個呢係 KTV 或者 DJ 啦，或者聚會啊，或者抖音啊、粵語啊，主題呢，佢有分情歌對唱啦，或者兒童歌曲啦、校園啊，或者四大天王啊，佢全部都有同你分出嚟。所以話呢個可以去撳嘅。心情啊，心情就有生日歌啊，就好多歌嘅。咁仲有戲曲。如果你中意唱嗰啲粵曲啊、京曲啊，或者咩嘅，可以嚟呢度玩嘅。語種呢，就分埋呢啲國語、粵語啦、英語啦，呢啲流行串燒啊，或者電音啊，呢啲係嗰啲中意嘅嗰啲歌曲，佢都有同你排行出嚟。咁有好多人講呢，佢係用唔到英文歌呢，其實唔係嘅，佢呢個英文歌係非常多嘅。仲有唱邊，估你中意啊！咁你平時唱咩歌，佢會根據你嘅喜好去同你排出嚟呢度嘅。仲有兒童歌曲啊，抖音熱歌啊，或者經典傳唱啊，全部都有分出嚟。仲有呢啲旁邊呢啲啊，綜藝啊，或者情歌榜啊。呢啲都有排行出嚟嘅，係非常方便嘅。
跟住我哋再睇下低呢啲。咁疑點咧係咩意思？因為我啱啱點咗一首劉德華啦，點咗一首林志祥啦。咁呢啲歌你點咩歌佢排隊上去嘅？類似咁樣，我哋點多一首，是但點多一首兩首落去啦。跟住我哋再睇翻呢個疑點，係咪？佢就排隊落去噶啦。咁而家目前係呢一首你仲未唱完，如果你要唱下一首咧，我就切歌。我哋你要唱呢一首咧，好心分手咧，我哋置頂。我哋要咩歌就置頂，置頂完之後咧就切歌。而家就選擇呢首歌啦，係。跟住仲有一個咧，就好多人講，哎呀，咁佢嗰啲歌會唔會自動儲存落去咧？一定會嘅。你睇翻呢個鏡頭，睇翻呢個相片，係咪？佢而家一邊 download 咧，一邊唱呢首歌咧，一邊 down，係非常快嘅。係，而家90幾啦，得啦。而家呢個就有演示㗎啦。而家我哋點樣去睇呢啲歌咧？就假如你唱過嗰啲歌，我哋撳下呢個本地啦。咁選擇呢首歌咧已經 download 落去㗎啦。仲有劉德華啱嗰首歌，咁你捉埋都有 download 入去㗎啦，係咪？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其他嘅疑點就啱講過啦，切歌、伴唱或者原唱。咁呢啲睇下你，如果你要佢唱咧，你就撳伴唱啦；如果你要自己唱咧，你就撳原唱啦。就呢個 MV 係冇聲音嘅，淨係你自己把聲咯。呢個就暫停播放啦、重唱啦、調音啦。呢個調音都好緊要㗎，因為好多人問翻你有冇呢個升降 key 啊？咁我有嘅，我哋呢個升降 key 咧可以最高升到24個調都得嘅，23、24都可以嘅。睇你哋中意啦。都係共24個調，都可以調嘅。設置咧呢個有好重要一個就係自動刪除本地歌曲，一定要打開。你打開完呢個之後咧，佢假如呢個本地佢 download 嗰啲歌滿晒咧，佢自動清除嘅。咁就唔需要話，哎呀，咁到時候我個硬盤滿晒啊，點樣啊？咁唔會嘅。因為我哋有自動刪除本地歌曲，咁呢個本地咧，你多數都係可以儲存幾百首、1000首上下啦。咁如果你覺得本地嗰啲歌你儲存1000首仲唔夠，咁我哋可以加翻個手指插落去嘅，插去到呢部機，跟住可以做大佢個內存嘅。跟住我哋再講下呢啲無線麥效果啦。首先我哋試能攞一支無線麥啦，咁我哋撳開機啦，撳開機咧都係撳3秒開機。開完機之後咧，因為新機呢度都有演示嘅，佢教你話邊啲掣嘅嗬，呢啲都可以睇嘅。如果你熟練之後咧，你可以撳下次不再提醒。咁我而家首先第一個咧，呢個係開機掣啊嘛，開機掣係做咩用途嘅？佢可以撳3秒開機或者撳3秒熄機。仲可以話燒原唱、伴唱。而家我哋睇翻呢個鏡頭，呢個屏幕，而家呢個係原唱係咪？大家 OK？咁我哋撳一下，撳一下之後咧，你睇下呢個係咪變成伴唱？我哋撳中間呢個黑色點，黑色點咧就係控制呢部機嘅語音點歌或者暫停播放，或者以及嗰個切歌。我哋而家撳一下先，咁佢就播放啦。我哋長撳住佢，好多人佢話唔識點樣去語音點歌，就係你哋撳錯咗。有啲人可能指甲比較長啲啊，撳唔到呢個啊，你淨係撳到上低下低係唔得嘅。我哋要直情撳中間先得，好似咁樣撳落去。撳完之後佢出翻呢個畫面咧，你先去點歌。如果冇出翻呢個畫面咧，你講嘢佢係聽唔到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係假如係香港點歌。假如你係要講粵語點歌，呢部可以嘅粵語點歌撳落去。而家我係普通話啊嘛，我切翻廣東話啦。咁我哋而家用廣東話點歌就得啦。我哋入翻 KTV， 跟住我哋而家講翻呢個點歌啦，語音點歌，長撳住佢，撳完之後佢出翻呢個畫面，我哋而家講嘢佢就聽得到。我哋嚟試一次，得咁樣，長撳住佢，中間個黑色點下，
點一首中國榮沉默時間。跟住鬆開，佢就出嚟啦，係咪？咁你要帶幾首咧？我哋都要繼續撳㗎，繼續撳住佢啦，撳住佢。第一首即刻出嚟，係咪好快先？哦，跟住我哋撳一下，我哋中間撳一下，暫停，係咪？撳多一下，播放，撳兩下，一、二，切歌，都係咁樣通過呢支咪控制佢嘅，真係非常方便。跟住呢支咪咧，佢呢個大細聲咧係可以自己校㗎，你中意幾大聲啊？校呢個咧係校呢支咪大細聲，全部都係校嘅。Hello，而家太大聲，我哋校細啲。OK， 哦，都可以校。另外咧，仲有呢個咧，呢個係咪入去機制，佢仲可以改佢呢個後果，就係咪嘅嗰啲 echo 啦。我哋撳兩下，一、二。撳兩下之後呢，呢個又出返超級混響啦，撳多兩下啦，一、二，呢啲係流行模式啦，哦，繼續撳，專業模式啦，因為佢有好多種模式，自定義都有，自定義呢，呢個就係你自己去校嘅啦，我哋重新嚟，呢度滑落嚟呢，呢個有個麥克風音效，佢呢個有自定義，自定義呢。echo 大細你去自己校，或者睇返呢個，睇返呢度，係呢度都可以自己校嘅。呢個點樣校呢？佢呢個有個呢個 echo 大細啦，呢個有寫㗎嘛 echo， 跟住呢呢個有寫返嗰個高音，就係呢個自定義，你咪高音幾多？仲有呢啲係低音。哦，呢啲係自己校嘅，仲有呢一掣咧，呢一掣係嗰個麥克風優先，好多人唔知話優先係咩功能喎。我試下俾你睇，假如我哋而家撳住佢，而家着咗燈下，而家播放，而家大家都聽到呢個咪音樂聲㗎，係嘛？咁我而家用呢支咪嚟講嘢。講完然之後咧，你聽唔聽到音樂聲？冇音樂聲嘅，因為麥克風優先啊嘛。我一講嘢佢就冇聲，我一唔講嘢佢就有聲，係咪？所以話呢個唔可以打開佢，除咗你做活動需要就可以打開。OK， 跟住咧，我哋仲有呢個 K70，佢呢上邊咧有幾粒掣，呢幾粒掣咧都係同我啱啱個功能係一樣嘅。我哋撳一下，呢個就原聲啦，係嘛？撳一下佢就原聲啦。跟住呢啲係 KTV 啦，哦 KTV 效果啦。所以話基本呢幾粒掣都係嗰啲模式，你中意邊啲模式撳邊啲模式。不過我通常建議用呢個啦，呢個係流行模式，流行模式係 OK 嘅音質。跟住呢部機呢，仲有咩嘅？我哋再嚟睇睇。呢部機呢，佢左邊呢個係燈光喎，咁有啲覺得你中意邊啲燈光呢？我哋可以自己校㗎，我哋熄咗佢都得。哦，中間呢個呢係個 bass 係呢個低音加重。如果你覺得哎呀低音唔夠啊，咁冇問題，加埋呢個 bass 低音就好勁啦。咁呢個 bass 呢，唱歌可能話聲音唔係咁舒服，用嚟睇戲睇電影呢就好舒服嘅呢個低音。跟住呢個仲有個 Bluetooth 啦，如果你淨係要當佢係個 Bluetooth 音箱呢，我哋直情撳下呢個，撳下呢個就可以用你手機去連接佢呢部機嘅藍牙，跟住去放音樂去聽歌，就唔唱歌嘅時候，我哋直情連手機聽歌都可以。呢度呢仲可以切換嘅，佢可以切換嘅。第一個係 Bluetooth 啦，第二個呢係嗰個音頻輸入啦，第三個呢係嗰啲第二個 AUX 模式。咁我哋再睇翻呢個，睇翻呢個係咩嘢？我哋睇睇先啦。第一個呢係 AUX out 啦，呢一個呢就係 AUX out。
係咪 ？AUX-O 係咩意思咧？就係、聲音輸出，佢可以話，如果你平時嘈到人咧，我哋可以插條線到呢個 AUX-O， 咁插到戴上耳機之後咧，你就呢個喇叭唔出聲，咁就唔會嘈到其他人噶。跟住呢個咧 AUX-In 就係話你有 CD 機啦，或者你有其他電腦啊、電視啊，要冇聲音俾呢個喇叭咧，就插呢個聲音輸入，就可以插 TF 卡。跟住呢個咧係可以插咪或者可以插樂器嘅。如果你出街去玩呢部機，要同其他人夾冰咧，我哋可以插翻呢啲一齊玩嘅喎。插翻完之後咧，呢個可以切換㗎，佢可以切換咪啦，或者切換呢個救器啦。樂器啊都可以切換，大細聲佢仲可以獨立教。呢個咧係插手指嘅。假如就我啱啱同你哋講嘅，如果你個點歌系統個內存你經千零首唔夠咧，我哋插翻個手指落去。插翻手指落去之後咧，佢嗰啲歌都要優先 download 到呢部機上去嘅。佢旁邊嗰個咧就係嗰個 USB 啦。佢旁邊嗰個咧就係 HDMI 啦 ，HDMI 咧就係射到電視機，你可以用嗰啲有線射到電視機，插條線 HDMI 上去，或者去買嗰啲無線發射器，買嗰啲無線發射器佢都係一嚿嘢啫嘛，都係咁樣一嚿嘢，佢呢嚿嘢插落去，跟住呢個插供電俾佢，跟住呢個就另外一邊咧就插翻電視機，佢有兩組，一組係插部機，一組係插電視機。咁用嗰啲咧就可以無線傳輸個畫面去電視機啦。跟住 U 盤咧，佢仲可以話放大功能，就類似咁樣，你插個 U 盤上去就得啦。AUX-O 咧，佢呢啲玩法真係好多玩嘅，類似我哋咁樣，我示範俾大家睇下。而家，哎呀，我唱歌要自己聽啊！唔俾其他人聽，我就加呢嚿嘢啦。係插到 AUX-O啦，插落去，跟住呢個我哋就咁樣帶上去啦。帶上去之後，我而家呢個音樂聲冇聲㗎，聲音喺邊度啊？個聲音喺我耳機度啊，係咪聽唔到？你今日聽到啦，因為個聲音全部係耳機喺度啊嘛，係咪？咪聲都係。Hello， 喂。1、2、3，全部都係通過個耳機出聲㗎啦。OK， 所以話呢啲監聽咧，佢可以用有線㗎啦，或者用嗰啲無線嘅都可以，佢可以插無線嘅，無線有個主機嘅，插落去就得啦。跟住就無線咯，就比較方便啲。不過有線都性價比好高嘅呢啲。之後咧。如果我啱啱同大家講咗，佢後邊有呢啲掣啊嘛，我哋可以加私家麥嘅。如果你覺得我而家聚會2個人唔夠長，我哋可以加啲私家麥。咁私家麥都有有線啦，或者無線啦都有嘅。無線就有一個主機就插到呢部機，咁有線咧佢就直情拖條線插落去，拖條線都係插到啱啱呢個位置嘅，都係啱啱插到呢個位置嘅。1、2呢2個口都係通用嘅，你點插都得，係嘛？結構高低音嘅。哦，自定。冇有聲音嘅，聲音全部係耳機啦。跟住如果我哋假如呢個要出聲咧，我哋都可以出聲㗎。係啊。兩個一齊出。係兩個可以一齊出聲嘅。OK， 咁呢個喇叭有聲音㗎啦。都其實話個英文歌咧，我哋多數咧都係掃呢個碼，微信其實點歌會更加多少少。佢其實呢有時候喺呢度揾唔到咧，佢有時候喺呢度揾唔到英文歌咧，我哋去微信係掃碼，其實佢揾得更精準更多。哦，嗱呢個好緊要。係呢個真係嘅，因為有時候我哋呢度揾唔到，不過掃碼。但係我哋就唔理㗎嘛。
係啊。係3、2、1 ，OK。哇！真係你哋啱都睇到啦。阿華哥佢哋真係經常有過嚟㗎，佢哋都係買呢個愛唱呢部機，因為佢平時有啲功能佢哋唔識玩，或者佢有帶啲明星朋友啦，佢要買呢啲機佢都會過嚟。今日有過嚟買到兩批啦。佢啱問翻有啲功能佢唔識嘅咧，我哋都係教翻佢嘅。咁我哋呢一期嘅視頻咧嘅中心點係咩嘢？就係教翻大家嗰啲所有功能。你如果唔識玩咧，你真係睇呢條視頻就睇完喎。我哋啱啱講到其他啦，而家再講翻呢個大家都中意嘅，咁係咩咧？呢個愛唱機，我哋咧可以睇翻呢個有個 YouTube 嘅，有個星火電視嘅。咁呢兩個軟件係主要係做咩嘅？係俾你哋可以睇 YouTube， 我哋睇星火電視係睇嗰啲無線 TVB、翡翠台，類似嗰啲都係可以睇嘅。係咪？跟住咧，我哋而家不如整一個試下。我哋而家撳翻呢個星火電視，整體狀態就非常的苗條，專門還穿了旗袍來。對，真是。呢啲就直情出嚟啦。我哋去撳幾下，佢呢啲又出翻呢啲港台啦，翡翠台啊，或者其他國際啊，呢啲係直播台嘅嚇，呢啲都可以睇到嘅。跟住咧。呢個 YouTube 咧，你哋就直情打開就可以用啦，同我哋手機個 YouTube 係一樣嘅。另外一個咧係網飛貓，係我哋而家打開網飛貓之後咧，呢啲就可以睇到嗰啲 Netflix 啦。咁呢啲 Netflix 咧，佢係唔使你 download 㗎，佢嗰啲係免費睇㗎。而家呢啲和平使者啊，或者呢啲終身名單啊，呢啲都係好新㗎，呢啲。都可以直情睇嘅嚇，呢啲係唔收你錢嘅。我哋試能撳一個啦，撳個最新嘅呢個啦。入嚟之後咧，佢第一個、第二個、第三個呢啲睇唔到咧，我哋有第四個或者第五個、第六咁樣。你撳落去咧，佢就即刻可以睇到嘅。再加上我哋睇翻呢個，如果你睇電影咧，我建議開 base， 你開 base 之後聲好嚟。Any questions? Yeah, Canadian tuxedo. You have a pet? I do have a pet. It's a great question. I have a pet named Eagle. He's an eagle. Do you have an origin story? 係咪？呢啲功能都好多啊，仲可以睇劇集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睇到嘅。所以話呢個功能咧都係非常齊全㗎啦。咁我哋接落嚟再睇翻用手機去數碼點歌，我哋入翻 KTV。OK， 入翻 KTV 之後咧，佢有個二維碼啊嘛，我哋用手機微信直情掃佢呢個二維碼，掃完之後咧，佢就出翻呢個畫面㗎啦。咁我哋點歌咧，你要咩歌就直情呢度，你自己手機你去搜尋啊，拼音啊或者手寫啊是但都可以。呢個都有分出嚟歌手歌星嘅嗬。我哋試諗撳一首啦，撳之後佢就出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呢個仲可以控制佢嘅。呢個撳落嚟之後咧，呢個去暫停啦、切歌啦，或者大細聲啦，都可以夠嘅。所以話手機點歌都好方便。OK。如果我哋覺得啱啱有講過呢個問題，就係話而家我哋是但撳首歌啦，咁後邊有呢啲標誌咧，就證明呢啲歌仲未 download 嘅。我哋是但撳一首，跟住咧佢係一邊唱一邊 download，佢唔會話一定要 download 完先可以唱嘅。所以話呢個雷石官方正版呢個點歌嘅係做得非常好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下 download 幾多啦。係咪非常快啊？而家即刻就100啦㗎。咁而家佢顯示 download 完，咁我哋睇下嚟呢度本地就可以睇到佢 download 後來呢首歌啦。咁而家覺得呢個頂多1000首歌，我覺得唔夠，冇問題。如果你有啲朋友覺得唔夠咧，我哋去加翻個手指啦，加翻手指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去睇翻呢後邊嘅接口，
加翻手指，我哋直情插落去，唔使咩嘅，插落去得啦。插完之後，我哋重新再睇翻呢個本地，撳下本地。而家有寫埋呢個內部儲存，係咪？全部都係寫內部嘅。我哋而家睇下點樣儲存到手指啦。是但撳一首過火，切歌。咁而家上面即刻 download 緊㗎啦。你睇，而家已經 download 到100啦。咁我哋再睇翻本地，睇下呢首歌係點樣。而家外部有冇寫到？而家最下低呢個過火呢首歌，而家係外部，係咪？咁我哋啱啱睇翻上邊呢啲呢係內部。咁所以係咩意思呢？就係你手指插落去之後，呢，佢自動會優先去儲存到手指嘅，咁就唔會佔到你本身部機入邊嘅空間。咁你覺得唔夠佢加嘅？咁呢一期視頻呢，同大家都講得差唔多啦。因為真係，如果你有同我買過機，或者冇同我買過機，我都希望你去睇啲咁樣嘅講解視頻。咁你有咩唔識，我哋去睇下啊嘛，係咪？咁多謝大家啦。咁有咩興趣呢？或者有咩問題諮詢呢？去聯繫我 Andy 啦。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